大嶼山有一個石林啊，哇，好似綠巢石林咁啊！我響睇櫻花咧，響嗰度睇櫻花咁行咗過去，見有啲石景，咁啊當上來啦，哇！成個石林有啲似綠巢石林咯，幾靚啊！第日好天再來行下先，依家好凍，手震腳震，凍凍喎，幾靚啊！哇！有人行過㗎，有黃色帶啊，又有嗰啲尼龍繩絲帶。石林幾大啊！有排玩啊，幾靚！行過我呢度望下先，哇！大河，唔錯，哇！嗱，幾大霧，哦，好大霧啊，見唔到啊！哇，幾靚啊！